你好，我有同小同人係一場第二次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係佢爆我個名出嚟。係 YouTuber 啊嘛，你知道啦，大家都知道啦。我係新道人之友，佢係阿同小同人。你講咗幾次？我聽。我係新道人之友嚟嘅，即係擺新道人嘅嘢，所有嘢都係我同阿周靜搞出嚟啊！佢個名都冇問題，我個名係似。俾人影衰下。所謂阿同小同人，黃。呢個咧係白飯配芝士汁，呢個咧係菜配呢個雞，係菜配雞，係呢個菜啊配雞。菜配雞啊！Oh shit！係咪食飽啊？依個咧係食飽，係我咧係都係一般食飽啊，不過咧係要捱落去。影響晒呢個食物咧係我唔會嘥，飽都係一樣我唔會嘥。食到咧嘔翻晒出嚟抌翻先。慢慢。我行呢條路真係好鬼驚。要慢慢食都可以。而家係唱一隻好，而家係唱一隻慢歌嘅時候，我哋學習下唱一隻慢歌嘅時候，唔好咁多尖叫聲，唔好咁多銀雞聲，因為呢啲銀雞聲咧係會影響到人哋聽歌㗎，好冇？做唔到？明唔明我意思？我聽人講咧係 copy， 係咪係講啊 Pokemon Go 啊？係摩士公園咧係有隻迷你龍，係有好多。呢度摩士公園係咪近樂富㗎？唔係。記得樂富嗰度都有條摩士公園。黃大仙。摩士哦。你嗰時未出呢一款遊戲嗰陣，我去到。去嚟做咩啊？佢哋搞 K 嘅先。我成為 YouTuber，我一定唔會食晒，係飯啫。在雨中
睇到。好飽啊！好飽啊！都叫你唔好勉強食嘅，就算 YouTuber 都勉強食，你覺得人哋會讚你咩？珍惜食物要記住，粒粒艱辛苦。我唔反呢張，我反呢張。咩啊？我唔反呢張台，我反呢張台。咁樣都得咩？因為呢張台咧，呢個食物咧係人嚟嘅。反啊反啊！夠膽反！反！夠膽反！夠膽反！反啊！反晒！以後就唔反。嗰次咧，你每人賠25蚊，欠200蚊嘛，全間鋪每人賠25蚊，陣間你俾翻25蚊我咯喎。哦。嗰日啊，就係邊一日咧？你最後翻嗰日，最後之前一日。喂？係俾翻25蚊。為如何賠？係咪為如何係乜嘢？做乜嘢？請。我知道你咧係唔拍片，係你。我成為 YouTuber，我一定要捱入去。賠25蚊啊！要收錢。咩啊？要收錢。俾姨唔使找。哇！要炒啊！要炒啊！記得啊！我同佢講唔使打。要炒啊！ OK， 唔使打 OK。唔使打啊！炒啊！好。我下次同佢講唔使找。我真意聽到唔使找，我已經唔使找。你聽錯咗啊！有眼耳啊，有眼聽啊！係喎，我捉咗鬼像。邊隻？一般係同埋飛行係。我喺對面通錯街係直行落去旺角嗰邊。唔係。
魚好似得啦喎。喂？你見唔見到啊？你哋見唔見到？你哋見唔見到啊？食晒。我食菜啊而家。黃摩士公園呢，係黃大仙嗰邊係有一足美容喎。咁遠。好遠咩？一係嘅尖沙咀，不過小波子咧係證實咗係美容咧喺附近，不過唔出現。咁我就擺喺度。找不到太多人生深刻，找做比賽，一齊跑嘅嘛。你唱乜撚啊？唱乜撚？怕無你會知係嘛？我想講嘢啫，係嘢有嘈；我唔講嘢啫，係嘢唔嘈。講嘢一個，第個，對咗幾多個？我會同佢。我加唔加單？係嘅。咁多富貴。8蚊你。試下先。叫幾多亞視啊？黐下線。你唔識餸咩？撞鬼喎！我唔食餸一定會撞鬼嘅咩？你有冇試過唔食餸撞鬼？啊，對唔住，我餐餐食餸。Hello 阿基，啊唔係先，Hello 阿琪。好。Hello 阿基。係辛辛苦苦食咗一餐飯。好啊，得咁多啊，幾多呢？哦，冇事，冇事。好，安安樂樂食咗一餐飯。你係你勁晒。咩啊？你勁晒。我勁晒，我幾勁啊！勁晒。好，得咁多啦，記得呢個同埋支持我啊！拜拜。